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冷盤，就係醉雞卷啦。冇講咁多，即刻開始。嗱，我呢個醉雞卷咧，第一樣要搞嘅嘢咧，就係嗰個花雕酒啦。嗱，呢一度咧，我就預備咗咧，我哋今次食譜份量嘅花雕酒咯噃。嗱，點解要搞個花雕酒先咧？因為咧，我哋要將呢一樣嘢放落個花雕酒度喎。咁點解啊？嗱，其實咧，我曾經咧亦都聽人哋講過咧，或者自己都試過啦，就係食呢一個醉雞或者係醉雞卷咧，嗰個苦澀味咧係特別強嘅。咁啊，因為嗰啲酒精濃度係高啊，浸落去嗰陣時候咧，即係食落去，哇！啲雞都即係澀啊，有少少苦添啊，直情。嗱，咁我就喺度諗啦，咁其實咧點樣可以整走嗰啲咁樣嘅苦澀味啦？咁樣，咁我坐喺度諗嗰陣時咧，就突然間咧望到我一啱啱嘅梅酒喎，咁樣，咁我突然間諗。其實浸梅酒咧，啲梅嗱放咗落去啦，咁然後嗰啲酒其實燒酒啊都係嗰種酒精係會苦澀噶嘛，咁但係浸完之後咧3個月係冇咗嘅喎，咁樣，咁點解咧？咁我諗咩事咧？咁樣當然我又上網去查啦，咁樣，咁啊究竟即係點解啲酒精冇咗咧？咁我原來發現咧，原來生果咧攞去浸酒。即係好似梅酒咁啦嚇，係會將啲酒精咧吸咗落嗰個生果入面嘅。咁所以其實你嗰啲梅酒嗰啲梅你唔壓噶嘛。咁但係嗰啲酒精又唔知去咗邊喎，因為你冚住個蓋噶嘛又。咁當然有啲揮發啦嚇咁樣。咁於是乎我上網再 check 下咧就係、是，咦？咁其實如果我醉雞放啲生果落去啊剩啊，邊個會啱咧咁樣？咁我又真係見到有人話放蘋果係得嘅喎咁樣。咁咪試下咯，即係其實個原理咧係一樣嘅，我相信梅酒都得咧。今次呢一個花雕放啲蘋果落去係都 OK 嘅嚇。好，將個蘋果切開一半先。嗱，我哋唔需要太多蘋果嘅，呢一半咧留翻飯後果，跟住最緊要咧就係將個蘋果批皮。嗱，有樣嘢當然你要留意嘅啦，就係唔係話什麼蘋果都可以用嘅，最好咧就係用甜味多啲嘅蘋果，因為咧如果你話整個青蘋果落去嘅，咁我都幫唔到你啦嚇。OK，咁我哋揾一啲香啲、甜啲嘅蘋果。OK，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切細嚿啲啦。咁啊，因為咧多啲平面嘅話咧，嗰個接觸點咧就會好啲嘅。好，跟住咧放啲蘋果落去咯，浸住先。我哋而家去搞其他材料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要處理嗰個雞咯噃。嗱，嗰個雞咧我哋係用普通嘅雞扒就 OK 啦。我直情係用咗呢個雪藏雞扒添。咁當然咧就要用鹽水咧浸一浸佢先啦。咁啊浸好晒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要點樣處理咧？其實咧呢個雞扒咧你就咁睇冇乜嘢喎。但係咧其實咧有一邊咧佢係特別厚嘅。咁啊於是乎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我哋咧就要將佢好似一本書咁樣解開佢少少啦，呢一度又係喎，依邊厚少少，我又解開佢啦。最緊要咧就教到佢平為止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要用把刀咧界一界，等佢咧啲筋咧斷一斷，再揾把刀背去揼一揼佢，就係咁啦。如此類推，我哋繼續做啦噃。好啦，3塊搞掂好啦噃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醃一醃佢啦。嗱，呢度有少少鹽啦，咁我哋咧就滲落去啦，捽一捽佢先，出入邊 OK 噶啦嚇。好，然後我哋放啲米酒，咁咧盡量咧就係捽到咧啲酒係索晒入去啲肉度嘅。好啦，跟住攞你嘅保鮮紙或者咧錫紙去做呢個步驟都得嘅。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好嗱，放走咗先。跟住呢一度抹一抹佢，然後咧我哋就鋪咗一個長啲嘅保鮮紙出嚟先。假如你係保鮮紙嘅話，就咁樣啦，整咗喺度。好，跟住咧嗱，呢塊雞扒係咁樣噶嘛。咁我哋咧其實基本上咧係要打戙佢放嘅。咁然後我哋要捲佢啦，捲到一個點咧，就係要嗰啲皮咧其實係包實晒嗰啲雞肉嘅。嗱，你見唔見到下面係咁樣啦？開住咗一條罅啦，呢度咁，但係咧成件事咧，你會見到嗰啲皮係包住咗成嚿雞肉嘅。好啦，但係你又唔使而家包到冚一冚喎，因為咧我哋係用個保鮮紙咧，用嚟幫手咧係將呢一個雞卷咧係包冚佢嘅。好，我哋將呢一個保鮮紙包住佢啦，咁然後咧就捲啦。
好，帶走咗呢一個，跟住咧好似粒糖咁樣咧，就開始捲起佢啦。嗱，冇錯㗎，你捲起咗之後咧，嗰啲雞卷咧係變得咁細個嘅，因為咧而家嗰啲雞扒咧其實啊唔大塊嘅，係得咁多嘅啫。OK， 好啦，捲完之後咁就喺個尾嗰度打個裂啦，盡量咧就勒緊佢，咁跟住咧你就得到紮好咗嘅雞卷啦。嗱，做多個啦。嗱，假如咧你好擔心嗰啲保鮮紙係唔夠嘅，咁你可以增加佢嘅長度啦。咁就係2塊嘅。好啦，同樣就係將嗰個雞打洞放喺度，咁然後咧我哋就要將嗰個雞皮包住晒啲肉。咁有啲人可能心水清就問：咦，咁你唔係頭先話嗰啲雞肉咧有啲一邊厚啲要切開咗嘅？咁如果咁樣包實晒，你使乜再切啫？嗱，其實咧你望落去咧，其實係唔需要嘅。但係咧到實際操作嘅時候咧，嗰啲肉如果你唔界開咗佢嘅話咧，佢係會塞埋一嚿嘅，佢冇一個走盞位俾佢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嗰個雞卷咧就會皮咧包唔晒佢嘅。咁但係好奇怪咧，你界開咗呢一個肉之後咧，佢就多咗位喐動咧，所以你包嗰陣時咧，佢又會識得去走位。咁而嗰啲雞皮咧就可以包實晒你嗰啲肉啦，係好奇怪嘅。所以你唔信你自己試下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又係咁樣啦，包實佢啦。好，然後保鮮紙，好似粒糖嗰啲咁樣啦，又綁實佢啦。好，咁樣又一個咯喎。你可能會話咧，哇，錫紙易好多啦，真係咁樣包法啦，我用錫紙算啦，冇問題嘅。但係錫紙唯一一個唔好處咧，其實佢有機會包得唔會太實淨嘅。呢個包嘅好處咧，佢就會實淨啲啦，嗰啲所有嘅精華啊擺咗喺入邊啊，唔會漏晒出嚟啊咁樣，因為錫紙有機會佢會漏出嚟嘅。OK。跟住到個汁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汁嘅大部分嘅材料。嗱，有啲咩咧？有呢一個杞子啦，有呢一個北芪啦，跟住咧有呢一個當歸嘅。咁呢啲咧，我哋就要沖一沖水啊。好，沖得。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基本上咧，我哋就要攞一個鑊啦嚇。嗱，今次咧我咧就好懶啦，因為咧我啊覺得咧。因為嗰個汁咧其實都要煲嘅，咁啊煲嗰個時間咧同我哋去蒸熟呢一個雞嘅時間咧又差唔多，咁啊於是乎咧想使少一樣嘢，呢一個惰性咧出現咗啦，咁咧我就諗緊，不如用嗰啲汁啊用嚟蒸埋佢得唔得咧？咁樣我就試下，其實係 OK 嘅。好嗱，我哋點做咧？我哋將我哋嘅材料放咗入去先啦，杞子啦，跟住咧有啲鹽啦、冰糖啦，跟住仲有一啲薑，因為咧一早切咗啦，咁於是用保鮮紙包住佢，費事佢乾啊，2片啦，跟住我哋就會放一啲雞湯落去嘅，然後咧我就會放啲水啦，跟住我哋咧要揾一個高身啲嘅托，冇錯啦，如果你要懶嘅話咧，我哋就係要揾啲工具幫下手嘅。放一個可以蒸嘅碟落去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放我哋啲雞卷喺嗰個蒸碟上面啦。咁然後咧就冚蓋，咁啊由呢一個水滾之後咧，再計一個時間，大概20分鐘咧就 OK 噶啦。咁啊蒸完呢一個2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熄火，由佢入邊咧嗰焗攤一攤先，大概5分鐘到。OK， 咁啊而家咧我哋去煮一煮佢咯噃。好啦，20分鐘過咗咯喎，頭先咧我自己唔記得咗講，煲滾咗之後咧，用呢一個中慢火咧去慢慢去蒸個雞就 OK 噶啦嚇。而家咧我哋可以咧望一望嗰個雞先，唔好熄火住，教佢細火，跟住咧打開嚟睇下，哇咁我哋要點樣做咧？我哋咧其實咧就要揾把刀咧吉一吉落個雞度。你撳一撳啦，冇血水出嚟咧，即係佢 OK 啦。冚翻個蓋，熄火，咁跟住咧由佢喺度咧攤一攤5分鐘先。咁5分鐘過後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出嚟啦。好啦，個雞咧，我哋要將佢嗰個膠袋咧切開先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俾嗰啲雞汁流翻出嚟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將嗰啲雞卷咧放喺另外一個盤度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由佢喺熱角攤一攤先。好，跟住咧你就預備一個浸雞卷嘅兜。呢啲嘢咧好嘢嚟噶，
唔好嘥，倒咗落去先。嗰啲雞汁啊、雞油啊、雞香嘅精華，跟住就係頭先用嚟蒸雞嗰啲嘢啦。最後就係頭先咧一早浸咗嘅花雕酒同埋蘋果啦。我哋而家咧就放落去。好，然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將我哋頭先嘅雞卷啦，就放落去啦。呢度剩翻啲嘢，冇晒，倒埋落去。嗱，佢而家咧仲係暖暖地㗎嚇，咁我哋咧冚翻個蓋，跟住咧就放喺呢一個室溫，等佢攤涼咗先。攤涼咗之後咧，就放落雪櫃啦。咁啊雪幾耐啊？咁我哋咧係要雪佢起碼1晚啊嚇。OK， 雪啦。食嘢啦喂！點解咁快得？梗係因為時間關係嗰啲 friend 啦。啊，喂，食嚿細嘅先。呢個咧就係成個雞髀啊，切咗出嚟。咁屋企食冇乜所謂啦，但係出邊咧你又唔會食到呢個味嘅，因為咧佢剩翻呢啲，咁呢個味都唔會要。咁所以咧1、2、3、4、5塊到嘅啫，貴㗎。其實如果最雞卷你加埋啲咁嘅手工 ，OK， 唔客氣啊！好味，正啊！嗰個結味咧，其實真係比啲蘋果咧吸咗好多嘅。咁啊，比起如果你齋用呢一個紹興酒嘅話咧，就真係個結味冇咁多啦。OK， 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如果有朋友咧覺得哇，當歸北芪，我唔中意呢啲咁樣嘅藥材味啊，咁樣冇問題嘅。咁樣你可以咧用呢一個話梅咧去代替咗呢一樣嘢。咁啊，但係亦都要話俾你聽。如果你冇落當歸啊、北芪啊呢啲材料嘅話咧，佢嗰個味道咧，嗱我自己覺得啦係會爭少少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真係唔中意嘅話，冇問題，落話梅啦 ，alright。但係啦，唔好落咁多喎，因為會酸㗎嚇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太少啦，今次唔可以繼續食啊！